我同我男朋友溝嘅時候有冇規矩？我幾肯定唔係個個都會咁做，但如果佢都試下，可能你睇都可以有我哋嘅健康佢好嘅關係。好啦，如果呢啲真係咁健康咁好嘅關係呢，我真係好想聽下佢哋究竟點做，可能有啲人可以學到嘅。我哋好大機會都會拗交，因為如果我同我男朋友有啲咩唔同意見，其實都唔算真係嘈交啦。我係唔會同朋友講，亦都唔會同屋企人講，真係佢同人講。咁呢個真係好健康喎，係咪？真係好健康，因為你屋企人只會知你哋有唔開心嘅時候，因為你唔會特登走去同佢哋講啊。咁你要聽電話啦，佢今日對我好好啊。呢啲通常都唔會特別講，咁即係話你哋朋友只會記住佢唔好嘅一面，而你自己就兩邊都知。如果你淨係同朋友講嘅唔好嘅一面，朋友遲早會同你講分手啦，因為佢哋已經聽唔到咁好嚟嘅，即係話佢哋會覺得佢對你淨係得佢唔好嘅。我已經唔再咁做啦，我唔想啲人對佢有咩成見，呢啲係我哋之間嘅事，我哋會自己揾方法解決。咁當然有啲情況我都會話，喂，我而家真係需要嘅意見啦，但係基本上嚟講唔會，我唔會放棄。